三方面咧，就有關設定貸款上限同埋呢個規範貸款項目咧，我哋根據諮詢文件裏面，我哋都得出一啲資料，其實喺計劃師咧，即係擴展的樓面計劃裏面咧，其實就有個別嘅貸款人咧，其實係借取過超過60萬嘅貸款去修讀一啲MBA 嘅課程啦。咁我哋亦都喺各方面留意到，其實因為08、09年嘅一啲資料顯示，其實借取計劃師嘅朋友嘅同學裏面咧，其實佢嘅申請破產數字咧，其實係相對另外兩個計劃係為高，亦都係。